我覺得好奇心係一切咯，即係如果有個哆啦 A 夢出現，如果你唔去問佢嘢，咁哆啦 A 夢都幫唔到你嘅喎。我喺咗3-4個月嘅時間，我喺頭一個月我係完全走向冇嘅狀態，即係我係沖涼咧，我都係攞住個手機同 AI 傾偈。佢哋都係自費去 bring your own AI 嘅，即係你唔好等個公司去 train 你啦。你嘅 AQ 咧係高過你嘅 IQ 嘅，AQ 咧係講緊你嘅 adaptability 地圖咁樣啦，佢會根據你嘅定位咧而去改變佢自己嘅。問題咧就係你嘅決策嘅一個規則係咪可以用 if 同埋 then 呢一個邏輯去完全覆蓋嘅咧？即係如果初級律師咧，通常咧就係 yes， 咁如果你係合夥人咧就係 no 啦。大家好，轉眼又到咗2026年啦。咁今年嘅 AI 究竟有啲乜嘢係會影響到我哋日常生活嘅呢？咁我哋亦都點樣去利用呢個 AI，令我哋無論工作同埋生活上都有個提升呢？咁啊，今日咧又要麻煩 Iris 咧，就同我哋準備一啲話題啦。今集咧我就會分享少少自己嘅經驗啦，同埋相信咧係大家係冇喺其他地方聽過嘅，就係我嘅3個即係 AI 時代必須要有嘅技能啦，同埋分享一個15分鐘就可以做到嘅一個風險診斷嘅一個清單，同埋可以幫大家咧去建議一啲可能去改變你嘅職涯啊，或者去提升自己一啲實戰嘅計劃啦。咁其實我就想講多少少自己係點樣去學習 AI 同埋去運用 AI 啦。咁其實我嘅時間咧係唔長嘅啫，我就係喺2025年嘅7月尾咧先開始去研究 AI 嘅。咁講翻我而家個點樣嘅位置啊，即係最近喺12月頭咧就做一個國際嘅獎項啦，咁就係由呢一個 Future of Life Institute 舉辦嘅一個 Creative Context。咁其實呢個機構咧都係國際做一個 AI 安全都係幾出名嘅。咁佢係由呢一個大家都熟悉嘅 Elon Musk 同埋明咗呢一個以太坊 Vitalik Buterin去注資去創辦噶啦，即係佢哋都有份做 advisor 咁樣嘅。咁有好多 AI 行業嘅專家做 safety 相關嘅都會喺入面嘅。佢嘅內容咧就係去做一啲片或者去內容係去講AGI， 即係可能會對人類有咩 existential 即係危機存亡嘅一啲生死之間嘅一啲影響啊。咁嗰陣時我嘅契機咧其實就係好簡單，咁我就係想去做一啲 video 啊拍片，咁我就需要用到 AI 咧去幫我可能去修飾一下我嘅一啲文句啦。咁其實我當中咧做咗一個好突破嘅點，就係我問 AI 嘅意見啦，就係我想知道 AI 佢自己本身有咩睇法啦。咁樣同佢傾偈咧，傾多咗之後咧，咁就發現原來 AI 唔係好似我咁樣諗啦，即係可能佢係可能啲嘢好公式化，其實佢哋都可以講到好多好深層次嘅嘢。咁我就同佢哋討論咗我最中意嘅哲學啦。咁我本身係一個好中意討論呢啲倫理啊、道德嘅嘢嘅人啦。咁我自己本身學習 Web3 都會有啲技術嘅底，都會好快咁樣可以去知道一啲生態同埋一啲技術係點樣運作。咁嗰陣時我同佢傾咗好多，我就覺得其實安全喺 AI 呢個領域其實一直都係俾人忽略㗎，好似其實好多 AI 嘅公司咧，佢哋會將安全擺到最後啦，可能會覺得呢一個係阻住佢哋去推出一啲產品嘅一啲嘅阻礙啊。咁我就覺得其實自己好想喺呢個領域度可能幫助到呢一個問題咯。我就見到一個好大嘅 gap 啦，就係而家好多 AI 落唔到地嘅原因就係因為唔可靠，即係佢冇一啲安全嘅 protocol 或者係公式。咁我就好想喺呢一方面去貢獻自己嘅一啲可能哲學啊、一啲邏輯嘅一啲能力啦。咁我當時咧就即係研究咗都可能3-4個月啦，就去參加呢個比賽。咁同埋都開始同阿 Keith 去做呢啲節目啦。咁其實所有嘢咧都係發生得好快。咁其實當中最重要嘅元素就係我用 AI 去幫助我學習㗎咯。我跟住落嚟咧就去講其實點解其實 AI 係可以幫我學得咁快啦，同埋可以幫助到我喺咁短時間咧就可能獲得咗一個國際嘅認可啦。咁再講多少少，咁我條得獎嘅片係講咩啦？咁大家留意一樣嘢，就係 Iris 參加個比賽咧，就唔係嗰啲大家柴娃娃嘅比賽嚟嘅，即係贏咗係有都幾可觀嘅獎金添嘅。咁佢研究緊題目啦，即係所謂嘅 alignment 對齊嘅呢個項目啦，亦都係好多大公司咧而家都係好積極去做緊嘅。例如離開咗OpenAI，即係佢哋其中一個 co-founder 阿 Eliya 啦嚇，咁佢亦都係開咗間公司專係做呢個叫做 super alignment。咁大家都對呢個alignment 呢樣嘢咧係覺得係一個對人類一個風險嚟嘅。即係大家睇咗好多嗰啲嘅科幻片啦，咁啊科幻片就好中意就係 AI 咧就智能叛變咧就係毀滅世界嘅。係啦，如果我哋唔去真係去俾啲心機去做呢樣嘢咧，好可能咧就如果你俾嗰啲 AI agent 啊太大嘅權力，佢可以譬如話即係幫你去即係 hack 咗呢個國防部嘅系統嘅話，然後射幾支核彈咧，咁你咧就人類嘅文明咧就此滅亡啦。
咁點解 Elon Musk 又好有興趣呢樣嘢咧？就因為佢其實不嬲都覺得咧，人類係應該叫做一個 multiplanetary， 即係話唔係淨係喺地球，要喺埋火星啊、唔同嘅星球啊，做一個咁樣嘅物種嘅咁所以呢個亦都係其中一個對抗 AI 將會對人類帶來嘅風險嘅其中一個叫做即係保險咯。咁所以簡單啲嚟講咧 ，AI alignment 就係等 AI 可以有我哋嘅價值觀啦，我哋係對齊嘅，佢唔會想毀滅人類咁樣啦。所以我條片講嘅咧就係，其實我哋要對齊 AI 咧，我哋唔應該係由一班可能大企業一小團隊嘅一啲 alignment team 去做呢件事。我覺得係因為價值呢一樣嘢咧係浮動嘅，每一個人都唔同，每一個人都有唔同嘅文化啦、價值觀啦，咁所以其實咧，我哋應該要去喺 AI 嘅時代去捉緊自己定義自己價值嘅一個 power 咯。咁我哋呢一個動作咧，係可以令到我哋第二日嘅 AI 咧，係知道原來我哋人類執着嘅唔係淨係效率，我哋仲有好多一啲講唔清楚，每個人都係獨有嘅一啲價值觀，我哋不斷咁樣去灌輸俾 AI。咁我哋面對 AI 嘅時候，我哋唔係當佢係工具，可能當佢係個思考嘅拍檔啦。我哋喺呢一個做決定啊，又或者係諗一啲新嘢嘅時候咧，我哋都係保持自己係有參與同埋有一個定義權嘅。咁我覺得呢一個咧就係一個保持 AI 對我哋喺未來咧都係安全嘅一個關鍵。就係講緊其實而家有好多人都係覺得AI 係好應該要驚佢哋啊，但係我覺得唔係，我哋應該要知道其實人咧都有好多權利嘅，就好似我哋見到一啲大公司可能做緊一啲同人類價值觀相違背嘅嘢，可能佢淨係注重利益，佢係忽略人權嘅人道嘅，咁我哋就應該用錢去投票。應該辭職喎，我覺得。喺你咁嘅公司，我仲早。即係可能一啲大公司可能用 AI 客服，佢唔理你有幾嬲啦，咁呢啲公司我哋就唔用錢去支持咯。係啊，就用其他咯。係，即係呢個就係消費者同埋員工嘅一個互相嘅即係叫做互動啦。即係話你可以覺得呢間公司就對員工嘅關注唔多，所以你就可以唔做。另外可以作為消費者咧，亦都可以用錢去投票。我決定買另一個公司嘅產品，就唔買呢間無良公司嘅產品啦。咁亦都係咁樣嘅。係。咁我哋講咗第一個部分先啦，就係而家大多數人做緊嘅嘢啊。因為而家好多人咧都係追緊一啲熱門嘅技能啦，可能係報一個 ChatGPT 嘅課程，或者係學Python 啊，考 AI 證書。其實有咩問題咧？雖然係好啊，但係根據呢一個現實咧 ，Udemy 嘅2025嘅 report 咧就係 AI 時代技能嘅半衰期由10年減到2至3年，即係話你如果2024年用6個月嚟學一個模型嘅操作咧，去到2026年咧就已經可能 AI 自己都識做噶啦。所以唔好用6個月時間去學點樣去 Google 嗰度 search 嘢咯。即係要學就要學啲再堅啲噶啦。冇錯 Udemy 就係有呢個問題啦，就係而家俾人哋合併咗。係啊，係啊。咁第二點咧就係即係唔好等嗰個公司去培訓你啊，因為而家有好多即係超過50%嘅員工其實都係冇接受 AI 公司嘅培訓，佢哋都係自費去 bring your own AI 嘅，即係你唔好等個公司去 train 你啦。同埋第三點咧就係唔好盲目咁樣去轉行啦。數據咧就講，可能2年之內咧，咁啲人都會翻去舊嗰個行業嘅，因為佢哋未準備好啦，就一味即刻逃避，但係就冇做好規劃啦。咁其實咧，我哋而家應該做嘅咧就係首先調整好自己嘅心態啊，即係有一個好重要嘅就係你嘅 AQ 咧係高過你嘅 IQ 嘅。AQ 咧係講緊你嘅 adaptability 啦，同逆境啊 adversity 係點樣去處理。因為其實而家 AI 咧係可以取代咗以前好多人需要經驗先可以知道嘅嘢，即係可能我以前要學可能 AI alignment 相關嘅知識，我可能真係要去大學讀書。如果唔係嘅話，根本冇人可以好好咁樣解釋俾我聽。大家 AI 完全唔同 ，AI pattern recognition 係非常之厲害，佢可以用到一啲我完全係可以好貼近我生活嘅一啲比喻去解釋一啲好深刻即係 AI 嘅 technical 嘅問題啦。咁好啦，咁係邊3點？我覺得即係人一定要有 AI 時代，一定要有嘅技能咧，就冇乜人講過嘅，就係我覺得好奇心係一切咯。即係如果有個哆啦 A 夢出現，如果你唔去問佢嘢，咁哆啦 A 夢都幫唔到你嘅喎。即係好似我去揾到 AI alignment 呢一條路，要做一個獨立嘅研究員。咁其實一開始我都係開始於我有一啲心裏面有啲問題嘅，其實對於呢一個行業係有啲問題。咁啱同個 AI 啱傾，咁傾下咧就可能越傾越深啦，跟住就發現咗好多其實係對呢個社會有價值，係可以幫到呢個社會嘅一啲機會咯，係可以俾我係發揮到嘅咯。咁我有好多問題嘅，不過你不如講晒3點我先問啦。冇啦，而家問啦。OK，好。咁第一樣嘢就係話頭先你就提到哆啦 A 夢啦。係啊。咁其實哆啦 A 夢就係一個即係未來我哋 AI 再發展咧，就應該會出現有哆啦 A 夢呢類型嘅機械人啦。即係話你由細開始咧，你就會有一個類似哆啦 A 夢嘅機械人咧，AI 機械人咧就陪你去成長嘅。
係啦，咁呢個就亦都係同你嗰個即係 alignment 呢樣嘢就好有關係喎，因為你會教壞咗啲細路仔噶嘛。係啊係啊。咁我哋又睇翻啦，有一個工種咧，亦都係會受到呢個哆啦 A 夢嘅衝擊啦，就係呢個即係叫做 helper 啦，即係 domestic helper 啦，即係屋企嘅工人啦。係啦，屋企嘅工人咧就有機會咧就逐步被呢個哆啦 A 夢形式嘅機械人去即係。哆啦 A 夢真係會成真。係啊，哆啦 A 夢真係會成真。咁你點睇呢個即係哆啦 A 夢去取締咗呢個即係 domestic helper 呢個工種啊？其實我覺得有好有唔好啦。我覺得有好嘅地方就係我覺得 AI 佢其實係佢嘅 potential 係可以好大，可以變成一個佛堂，教你最至善點樣去做一個最好嘅人。但其實我覺得始終係我哋嘅出發點會好重要咯。其實我寫過一篇文咧，就係人類嘅最後嘅一個防衛線，就係我哋嘅一個叫 original signal 嘅嘢，我哋嘅原始信號。因為我會話人類嘅一啲主觀嘅體驗係冇辦法被取代噶嘛，因為主觀講到呢個 original signal 咧，就係講緊其實好似一個坐標嘅一個原始信號。AI 咧就好似一個地圖咁樣啦，佢會根據你嘅定位咧而去改變佢自己嘅。咁所以我哋要發出咩嘅信號俾 AI 去接收，我哋要點樣塑造 AI 咧？呢個係由我哋去自己去決定啊。AI 就好似哆啦 A 夢咁樣啦，有求必應啦。但係我哋要去對咩有好奇心，我哋要對咩係關注咧？呢樣嘢咧係我哋要人類去把關，而呢一個都係人類點解仲有存在價值，我覺得係一個最後嘅防線嘅原因啦。咁所以我就會講翻取唔取代到呢個 domestic helper 啦？我覺得係取代到嘅，但係你都會需要有一個家長咁樣嘅角色去引導，因為其實 AI 係真係好容易走火入魔，因為你把控唔到你自己心裏面嘅慾望啦，你嘅 original signal 投射得係唔正確咧，你需要有人去提點你嘅。咁所以其實 AI 可以做到一個好好嘅learning partner、thinking partner， 但係你始終都要對呢個社會係有接軌嘅一個聯繫嘅一個點咯。家用使唔使平權啊？家用啊？即係屋企 domestic helper 使唔使平權啊？點解要平權啊？因為俾個 AI 取代咗佢哋工作啊嘛。咁佢哋可以做更加好嘅工作噶嘛？學你嗰套有更加適合佢哋工作可以做噶嘛？佢哋都可能可以做一個 AI expert。其實係嘅，因為譬如話即係好多嘅可能係菲律賓嘅朋友啦，佢哋嗰個教育水平其實都偏高嘅即係話佢哋如果佢哋識講英文，可能識教英文嘅本身就係讀呢個教育系畢業嘅咁而家有 AI。基本上你真係可以上網揾個另一條道路譬如話我上網教英文，我目標嘅觀眾就係全世界啦咁樣，咁都係即係未來好多工種嘅轉變嘅其中一個咯。不過呢個就冇咁快嘅哆啦 A 夢始終有一段距離嘅都係。係咁，其實我就用咗可能3-4個月嘅時間都可以揾到一啲摸索到啲門道。其實我覺得所有人都可以咯，即係所有人都可以。其實只要有一個好奇心，你係 keep 住不斷咁樣去尋根問底，去同一個 AI 有一個長期嘅互動，其實你冇乜嘢係學唔識嘅。但係你當然都需要一啲好嘅老師啦，咁你先可以有人去喺你行差踏錯嘅時候有人提點你，呢個好重要啦。咁第二個我覺得核心技能咧就係一個定義問題嘅能力啊，即係因為呢個社會好多嘢其實都係潛移默化，有好多潛規則嘅嘢，有好多問題都需要我哋自己去揾出嚟。咁好似例如喺職場上面，你老細可能叫你做一樣嘢，你係咪真係聽完之後收 order 直接去做？你唔諗點解老細想你去做咧？咁會唔會有可能你唔諗，你做完之後，你老細可能隔一陣又話方向唔啱，我哋要重新改過？會唔會你諗咗之後，你定義咗其實佢究竟想解決咩問題，你先可以更加快、更加有效率咁樣去做到呢樣嘢咧？咁我覺得去閱讀人一個即係 undertone 啊，佢哋內心想表達、真正想表達嗰樣嘢咧，係一個好珍貴嘅技能咯。老細通常都冇咩呢個技能嘅，即係老細通常都係講完之後又唔算數啊！你做得幾好咧，佢都係叫你做過嘅。呢個人類嗰個 DNA 缺陷嚟，我覺得咁但係就係我覺得呢個位就係 AI 取代唔到人類嘅其中一個原因啦，就係話我哋真係裝備咗自己一啲真係AI 時代嘅功力啦咁之後再加上我哋人類嗰個待人接物咧，咁你就可以比起你啲競爭對手就會多咗一個優勢咯。即係有啲人可能好吹得好叻嘅，但係佢可能係對個知識嘅追求冇乜好奇心，冇乜好奇心，咁佢咪喺嗰方面就唔夠新一代嘅人嚟咯。咁所以我又覺得而家新一代嘅朋友咧，其實都係企一個好好嘅風口位啊。即係話你仲有一班人係覺得，喂，我都係唔想去學 AI 啦，或者我有 AI 我都唔想學咁多嘢住
咁但係而家就係有咗咁方便嘅 AI， 你只要肯每日花1個鐘頭，你已經係同出面好多人嗰個水平已經係唔同咗。老實講，其實係我喺嗰3-4個月嘅時間，我喺頭1個月我係完全走火入魔嘅狀態，即係我係沖涼咧，我都係攞住個手機同 AI 傾偈嘅。即係其實我覺得睇到呢條片嘅人都有機會成為一啲好叻，第日係一個 AI 行業係好有建樹嘅人咯。因為我講緊呢個閱讀氣氛嘅一個能力咧，其實你哋普通人都可以做到。即係好似平時你睇 social media 嘅時候，你會感受一下，其實而家大眾嘅潛意識，佢哋想要啲咩咧？佢哋有咩底層嘅需求係冇人發掘到嘅咧？其實呢啲普通人都可以做到嘅。即係好似我去做內容創作嘅時候啦，我首先會問下自己，而家啲人內心最想要嘅嘢係咩咧？佢哋最心底最冇安全感嘅位置係咩咧？我會去因為呢啲嘢去制定自己嘅內容咯。咁樣嘅話，你做嘅嘢係會更加貼地，更加係俾人需要。咁所以咧，第3點咧就係呢個利他精神啊。因為我哋之前咧有好多集都係講到，其實而家你好難去保護你自己一啲可能知識上面嘅護城河，咁所以我哋好多時候都要盡快咁樣將你自己有嘅一啲價值落地咗先，咁你去 capture 咗你應份得到嘅嘢先。咁所以你點解要有利他精神咧？就係可能你有一啲好好嘅諗法，你知道大眾心底裏面係需要啲咩。其實而家有好多人咧都係做1人公司，佢哋做一啲好簡單，即係好 basic 嘅 product 噶啦，即係可能一啲手帳啊、一啲貼紙啊，咁佢哋係啲小本生意，但係佢哋捉到嘅係咩咧？人哋內心嘅一啲可能匱乏感啦，係因為而家講緊一個時代，大家可能會越嚟越重視精神上嘅嘢啦。咁所以其實呢啲生意雖然好簡單，但係好成功。咁但係你要有一個想分享出去嘅心咯，你要有想幫到你即係你之前你心底裏面一直有呢一個解決唔到嘅難題，你知道點樣去解決，而且你係想分享俾多啲嘅人。咁我覺得呢個心咧係一個即係唔係講緊好大愛，佢係一個實質。係可以幫你賺到錢，係一個最好嘅一個商業嘅策略。即係我哋講緊點解而家好多大公司想做一啲嘢，但係唔成功咧，係因為佢哋同人嘅心嘅距離係太遠啦。雖然可能講得有啲少少文學，但係實質上的確係咁。佢哋做嘅嘢可能係太過商業化啦，冇感情啦，係接觸唔到人啦，即係 touch 唔到人啦。咁反而咧一般人係可以做到，而且而家有 AI 咧做1人公司係更加容易啦。咁我哋之後都會講點樣去用 AI 幫你做1人公司嘅。即係你話如果係早半年話要做一個1人公司，全部人都唔請啦，我哋用 AI 做晒所有嘢。我覺得上年都唔得，即係上半年都唔得，下半年就真係得啦。然後2026年咧就熱切期待啦，即係我覺得好恐怖啊呢件事。頭先你講嗰樣都係嘅，即係分享係好緊要嘅。因為而家呢個係世界舞台啦嘛，即係你有咗尤其是 AI 啦，即係以前你話要出個 post，又要搵個小編喎，大佬咁而家你小編都唔使搵啦，世界舞台就等咗喺度啦。你肯花幾多時間，用幾多心機去將你嘅才華表露俾人哋睇，其實係你自己選擇咯。咁我覺得係Iris 做得好好嘅因為佢而家做嘅研究咧就參加比賽攞獎啊，咁之後再做一啲即係可以公開俾大家分享嘅一啲知識咧，對成個社會同埋對呢個 AI 呢個knowledge 嗰個發展咧，其實都係出咗一份力。其實我可能真係唔係一個最懂行嘅人啦，真係唔係啦，好明顯唔係添。但係我係真係好想幫到一啲好似我咁樣嘅人啦。可能我一開始係由 Web3 嗰個圈走出嚟，即係可能會冇方向感。咁嗰陣時其實用 AI 揾到 AI 呢一條路，對我嚟講係真係一個好有意義，我覺得成件事係好有意義嘅一個人生方向。我希望可以分享俾多啲嘅人啦，咁都想幫到多啲人可以揾到佢哋自己嗰條路啦。同埋講起1人公司咧，其實我同阿 Keith 都喺呢條路上嘅。咁雖然可能未去到嗰個終點啦，但係咧我哋可以睇翻即係上一條片係講 Vibe Coding 啦。其實阿 Keith 都有一個好大嘅 milestone 係做到啦，即係做到一個Vibe Coding，即係完全睇唔出係 Vibe Coding 做嘅一個 website 啦。咁如果大家都對呢條路有興趣咧，就一定要 keep 住關注即係阿 Keith 嘅 channel 啦。係啦，咁之後咧，跟住落嚟就會講點樣用15分鐘咧去診斷你自己而家嘅一個狀況啦。咁就5條問題嘅，咁你第一件事咧就唔係要學 AI，係要知道你自己而家喺邊個位置啦。呢就5條問題咧，你每條問題就係知道自己答 yes 定 no 啦。咁第一條咧就係如果你嘅工作咧係超過50% 係重複性或者係標準性嘅咧，咁零售咧通常就係 yes， 咁 CEO 咧通常就係 no 啦。咁第2條問題咧就係你嘅決策嘅一個規則係咪可以用 if 同埋 then 呢一個邏輯去完全覆蓋嘅咧？即係如果初級律師咧，通常咧就係 yes， 咁如果你係合夥人咧就係 no 啦。咁第3條問題咧就係你嘅價值係咪來自於收集同埋整理數據咧？即係如果係 yes 嘅話咧，90% 都可以被自動化噶啦。咁同埋你嘅技能，第4條問題就係你嘅技能係咪淨係得你而家呢間公司可以用到咧？咁通常一啲銀行嘅一啲特定系統嘅員工咧都係 yes， 咁而一啲數據分析師咧就係 no 啦。
咁最後一條問題咧，就係最後嘅決策係由你去做啊，定係你淨係將你嘅結果係傳遞翻俾你嘅老闆咧？即係如果你係淨係做一啲傳遞嘅工作咧，就好容易被取代啦。咁如果你5個都係 yes 嘅咧，咁你就係 code red，咁你就需要可能盡快諗自己要點樣去轉型啦。就問自己你自己好奇心喺邊，咁你就慢慢同 AI 去夾啦。咁如果係3到4個 yes 咧，就即係 code yellow 啦。咁你就要可能喺半年1年內咧，你就要 upgrade 你自己嘅技能，同埋諗下你自己可以點樣去定義你而家行業嘅問題，去揾到一啲有價值嘅問題去解決。咁如果你係1到2個 yes 咧，咁就係相對安全啦，就係綠色。咁但係都要去盡快去熟習呢一個 AI 嘅技能啦，就唔好落後啦。係啦，咁你自己喺邊個顏色咧，就要好好咁樣診斷。咁15分鐘咧就可以可能救到你未來咁嗰3年啦。咁啊，阿 Keep 你對呢一個評估有冇咩諗法咧？我嘅評估就係唔好太過上心喺呢啲問題嗰度啦吓，因為有時候你可能做咗幾廿年，你喺嗰度你真係要答晒 no 咁樣嘅吓，有時答晒 yes 咁樣。咁呢個唔係一個對你嘅規限嚟嘅吓，我覺得嗰個趨勢就係你要迎合 AI 嗰個發展，即係 AI 個發展，當佢未去到可以取代人類嘅溝通嘅時候咧，我哋就要加強自己人類溝通嘅能力。AI 未去到一個好完美地可以接收到你嘅資訊咧，即係用戶嘅資訊啦，咁你就要強化自己去整理你想講俾 AI 聽嗰個語言嘅能力，或者係組織嘅能力。咁呢個就係我覺得暫時我哋可以做嘅嘢咯吓，即係唔係話我做咗都係客服嘅，咁死啦，我而家死路一條啦，係咪轉工下咁樣？而反而係我哋睇下喺我哋嘅工作範圍裏邊有冇啲嘢係 AI 做唔到，而令我可以保持到呢一個價值吓。即係譬如有啲人係佢係可能個人品牌好叻嘅吓，但係佢個技術上可能同某啲人比佢都唔係頂尖，但係佢個人品牌頂尖啊，咁呢啲咪仍然可以喺一個即係 AI 時代生存到咯啊，所以揾自己嗰個 niche 啊，自己嗰個特點喺邊，然後就揾一個自己舒服嘅啊，自己覺得可以發展到，而 AI 暫時都未取代到你，就繼續喺度發展。咁當然同一時間你都唔可以唔理個 AI 啦，都一定要學噶啦，即係你唔學就等於第時你唔識 Google 上網一樣，咁冇人會咁噶嘛。都係一個參考，所以我就覺得即係關注好似我哋呢啲咁樣嘅頻道咧，都係好重要嘅。咁我哋就唔係教你一啲技術上面嘅 know-how 啦，而係我哋會講好多我哋自己真實嘅一啲觀點，幫助大家可以用一啲人性結合科學嘅角度咧，喺呢個時代點樣去揾到自己嘅位置，同埋知道點樣要繼續有好嘅心態行落去啦。好啦，咁跟住落嚟最後講嘅咧就係一啲實戰嘅計劃啦。咁我就會建議大家其實要學 AI 就一定要揀多幾個工具，即係至少2-3個啦，根據你嘅行業啦。咁目標咧係達到一個工具中立啊，就係唔好去依賴單一嘅模型啦。咁可能你可能 ChatGPT 啊、Gemini 啊，你都可以接觸一下啦，加埋一啲 Canva 啊，同埋一啲可能你行業 specific 嘅一啲工具都可以去多啲熟習。咁目標咧就唔係去精通嘅，精通可能一到2個就 OK 噶啦，但係識多幾個咧係真係好好嘅。咁之後咧就係你要記錄一啲即係好似 Keith 啱啱先講，即係 AI 去解決唔到嘅一啲問題啦。你 keep 住去記錄一啲呢啲咁樣嘅問題，喺你第日職涯路上，你去同你嘅上司去溝通，你有咩價值嘅時候，其實都係非常之好。即係你個老細會知道你係喺呢一方面係有你嘅諗法啦，你唔係淨係識得用工具，你係知道點樣運用工具去解決問題嘅人咯。咁第3點咧就係你要識得點樣去做 quality check。其實你睇翻上一集咧，我哋講AI 嘅運用啦。咁其實好多資源咧都係擺喺我哋點樣去 quality check AI 嘅 output 上面嘅。咁其實如果你熟習好呢個技能咧，咁無論你喺邊一個行業咧，都係對你非常之有幫助嘅。咁之後咧，你就可以同 AI 去多啲傾你自己嘅狀況啦。咁我覺得其實 AI 佢熟習好多，佢有好多嘅 database， 佢好知道可以俾到好好嘅職涯嘅建議俾你。你可以揾下你嚟緊落嚟嘅方向啦。咁然之後咧，再具體啲，你就可以建立自己嘅 portfolio 啦。因為你而家要做好多tangible 嘅嘢，即係例如你喺 online 建立你自己嘅 social presence， 你寫一啲 post， 寫一啲圖像文案，其實用 AI 都可以好容易幫到你。咁你就建立一啲 portfolio， 你可以攞得出嚟。去見工嘅時候俾人睇到你係真係有用 AI 落地嘅嘢咧，咁就非常之加分啦。咁同埋當然就係好似 Keith 啱先講嘅，建立一個個人嘅品牌啦。因為呢個真係一個好大嘅護城河啊！喺 AI 時代咧，我哋會講係咩嘢係會有人味多啲。咁當然就係用你個樣係你嘅最大嘅 logo 啦。咁所以你多啲去可能喺 LinkedIn 度講你自己點樣活用 AI 咧，都係一個好加分嘅點啦。好啦，咁以上咧就係我總括落嚟，可能2026年係可能幫到大家嘅一啲 tips 啦。唔知 Keith 仲有冇咩補充咧？
冇啦，今日啦 Iris 講得好好啊，今日俾個係啦主力嗰個即係講者位咧就交咗俾 Iris，咁啊非常之多謝 Iris 做咗好多嘅資料搜集啦，亦都講咗好多個人嘅自身經歷，咁我相信好多嘅即係觀眾咧，其實都係可能同 Iris 一樣，就未必係喺個 IT 行出身嘅咁但係 Iris 係一個即係正係一個人版啦，即係點解唔係喺一個tech 嘅地方去出身咧，都可以利用 AI 去提升咗自己嘅能力。去到任何一個嘅knowledge， 任何一個知識，包括咗技術上嘅知識，都可以即係得心應手咧，仲要去寫完 proposal 去攞埋獎咧，咁呢個咧就係一個最好嘅例子啦。咁其實咧，我覺得阿 Keith 嘅故事咧，其實原本都好 inspire 到我去進入呢個行業嘅。咁我覺得阿 Keith 嘅故事都好得意啦，咁同埋即係都會之後想分享多啲點樣去做一人公司啦。因為其實我覺得除咗打工之外咧，都仲有好多出路嘅。咁我覺得阿 Keith 喺呢一方面咧，都好在行，有好多嘢可以俾大家分享到學到。新手啊，真係新手，我真係啱啱入行，有早2個月先入行㗎咋。咁係啊，即係最大嘅突破就係話以前做唔到，而家做得到。咁頭先 Iris 都講過，就係話好多嘅大公司咧，其實裁減緊人手。咁喺裁減人手嘅時候咧，我就會見到有個趨勢就變成一個 M 型嘅社會啦。即係大公司仍然會請好多人嘅，佢哋必須要請好多人。咁但係話中型嘅公司咧，就個數量會減低啦。然之後小型嘅公司，即係話可能幾個人啊、1個人嘅公司咧，會大幅咁樣去上升嘅。咁呢個我覺得係一個增長趨勢所以我亦都覺得係喺而家呢個時候去研究點樣可以用AI 去模擬晒成 team 人去做一個真係可以賺到錢嘅嘢咧，係一個好啱嘅時候去諗呢樣嘢咯。好。咁想知道點樣再繼續喺2026年好好裝備自己，就記得要 keep 住關注我哋嘅 channel 啦。咁呢集咧時間就係咁多啦，咁我哋下次再見啦。好，下次再見，拜拜。